喂，大家好啊！咁呢個係一個有獎嘅問答遊戲啦，就係啦，就係其實都係估我用咩隊伍，同埋睇唔到上面嘅敵人係咩嘅啫。咁就需要你哋咧去估中我用咩隊啦，就係啦。咁都要喺度講翻聲唔好意思嘅，因為我之前咧就講咗話到咗100條片或者到101啊或者99呢啲位置咧去放呢段片上嚟嘅。咁由於我學校就因為我作為一個中學生啦，咁同埋學校定期會有考試㗎嘛，咁啱咁啱12月就係我嘅中期考試喎，咁即係要俾心機讀書㗎嘛。跟住咁所以唯有我就將呢個有獎問答遊戲去推遲到去而家呢一個時間去推出啦。咁都要喺度講翻聲唔好意思嘅，真係多謝你哋嘅體諒啦，同埋冇喺 comment 嗰度鬧爆我話頂你啊！咁耐都冇出，又話講咗話100就會出片嘅，我而家等咗咁耐，你嘅片都100幾啦，都未放，真係好多謝你哋冇咁打呢啲 comment 上去嘅。咁係啦，就係啦。咁我呢段片咧就其實我係即係因為即係我整嗰陣時嘅過程中咧，就好多個 WhatsApp 啊、Line 啊、呢啲 Facebook 啊嘢彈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唯有 cut 片啦。係啦，咁我就係好公正嘅，我冇 cut， 即係假如我而家一開波我係用水 I 嘅打嘅，然之後咧我去到最尾咧就 cut 片啊、cut 走去啊、cut 咗做水希啊咁樣嚟去你哋嘅。咁係啦，就我唔會咁樣嘅，真係雖然我係可以咁樣，但我係唔會咁樣咯，因為咁如果我係要人嘅，咁使乜推呢個有獎問答遊戲去昆啲人咧？係咪先？即係係啦，咁係啦，咁我而家都係後期去錄翻音嘅啫。咁係啦，咁我而家就開始啦。咁因為而家呢一次都係因為第一次出啦，咁我都會出得易啲嘅。就我可以提埋你哋啦，其實我係用嘅係希隊嚟嘅，但係條希隊咧提埋啦，成條都係水嚟嘅。因為我轉嗰陣時，你哋都會發現我係用嘅係水隊啦。咁我用嘅水隊咧就唔係平時嘅水希隊，因為我講咗係希隊，我又講咗成條係水隊，唔即係水希咯。第一隻同埋最尾嗰隻都係水希嚟嘅。咁係啦，但係我唔係用，即係唔係用正常，即係我唔係用正常嘅水希隊去打，我係求其揾啲水嚟打嘅啫。係啦。咁我而家都開始啦，咁我去到最尾咧就會去放翻我係用咩隊嘅，係啦。因為咧嗱，上邊嗰啲數字啦，咩4524呢啲數字啦，其實都要睇到我係用緊水隊嘅，所以我真係無謂去講話，即係我可以，即係我其實可以唔提嘅，因為呢個係人都知㗎嘛。你見到呢度4粒就彈1粒強化珠落嚟，咁一定我係用希隊啦，係咪先？咁我用其他隊，咁就冇可能係有呢個效果嘅。咁樣喎，仲唔係水希，係咪先？係啦。咁你哋可以耐心去睇呢段片啦。咁遊戲即係你哋估中嘅嘢咧，我會喺下邊，即係你哋嘅下邊啦，即係條片嘅下邊嗰度會睇到嘅，係啦，即係會睇到咩公會44355會長，拍幾多次片啊，即係呢啲位啦，你可以睇翻之前，係啦。
咁我睇下係咪錄緊先，係啦。咁啱啱都睇到係嘅。咁呢個即係期間，即係呢一段時間，我都講關於我嘅工會啦。咁我嘅工會就係44355呢個編號嘅。咁係啦，即係你哋有玩嘅就即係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嗰度講話可唔可以入啊？咁我嘅條件咧就係因為我而家44355呢個工會入邊咧，咦做咩？可能匿機嘅啫，咁可以唔睇，即係可以，即係我呢個工會係9等啦。咁關於收會員都有一個條件嘅，就係你嘅 level 啊，你嘅等啦係要到達咗83或以上啦。咁你嘅代表都要滿等，不需滿級，可以唔使滿級，但係我會揀咯，係啦。我而家睇下條片發生咩事先。可能喺呢一段時間棘實咗啦，係啦，可能呢一段時間棘實咗嘅，咁都係唔會阻礙到成個嘅運程嘅，唔會阻止咗成個嘅嗰個咩啊？係運程係啦。咁去到第10關啦，因為你哋都睇到而家都喺metal 尾啦。咁去到第10關咧，我就唔會轉嘅，我會出場啦，去出場去轉一個你睇到嘅版本啦，係啦。咁而家都 warning 咗，即係而家已經係最尾個關㗎。咁我將會咧就退出成個嘅戰爭啦，然之後再入返場嘅。係啦，咁等佢啦。